好啦，咁我哋又翻嚟啦。中國嘅呢個玄學啦，呢入邊咧，都有一樣好出名嘅叫推背圖嘅喎。咁我就知道係當時係寫咗好多唔同嘅嘢出嚟啦，關於呢個推背圖。咁啊，你可以講一講啦。其實推背圖究竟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其實咧推背圖咧就係一本預言書嚟嘅喎。哦，咁佢就係簡單講講呢本書啊。呢本書其實係唐朝出現嘅，咁唐太宗嗰個時代啦。咁其實咧佢就係書入邊咧有60個圖像，有60個圖像。咁啲圖像咧就每一個圖像咧就係有一個叫做參啊。參咧係咩咧？係就好似詩咁嘅嘢嚟嘅，實詩嚟嘅參。咁參後邊咧就有一個好似參係有幾句，有4句嘅嘢叫做參。咁呢個係好隱晦一個預言嘅嘢嚟嘅，就係呢首詩啊，就 suppose 係後預言嘢嘅。再參後邊咧，再有一個好似詩句咁嘅嘢咧，有4句咧就長啲嘅，就解釋呢個參。咁當然啦，呢個係講得好隱晦嘅，你要自己領悟或者係即係唔係咁容易去明白佢點樣預言後世所發生嘅事。其實呢本書係主要預言咧唐朝以後後世會發生咩事，喺中國發生咩事。哦，咁我哋講呢本書咧，其實都要講一講佢嘅點解會有呢本書。好啊。咁其實當時唐太宗時代咧，佢身邊有2個好犀利嘅人喎，一個咧就叫袁天罡。個罡字咧就係4字做嘅正字，你聽過呢個罡字啊？4正4隻冇喎。罡叫做袁天罡啊。咁咧就袁天罡係咩人咧？袁天罡咧就根據當時咧，佢係一個易學好叻嘅易經啦嚇。哦，即係睇易經嘅。易經同埋直睇相佢都好叻嘅。哦。相算命啊，睇相啊，即係易學啦，易學好叻嘅高手嚟嘅。咁其實咧當時唐太宗幾信佢嘅喎，去好多地方咧外遊咧，帶埋佢去過好多時候。哦。係啦，咁當然仲有一個咧就叫做李淳風。咁李淳風咧就係佢叻嘅嘢係另外一樣嘢喎，佢易學都好叻喎，但係佢官精，佢叻係官精，因為佢爸爸咧喺隋朝啊，你知唐朝之前係隋啊嘛，喺隋朝佢已經係一個高官嚟嘅，佢係管天文嘅。哦。管天文㗎，管天文啊，觀星啊，即係而家天文台嚟嘅。天文台啦，負責天文台㗎啦。咁但係講翻李淳風咧，李淳風佢喺歷史有記載佢嘅喎，佢係一個好出名。你知當時咧運天儀啊，有冇聽過運天儀啊？冇啊，咩嚟㗎？運天儀咧觀星嘅一個測量睇星嘅一個觀星角度嘅某一啲嘢，而同啲角度咧就推斷出天氣嘅變化嘅。好犀利啊！唐朝已經有嘅，咁呢個運天儀係真嘅，歷史有記載嘅，有嘅。運天儀咁好出名嘅，佢係運天儀嘅發明家嚟嘅。咁而家講起呢2個人咧，當然啦，就話佢哋個故事係唐太宗咧有一日叫佢哋咧推斷我哋今日唐朝後世之後唐朝會唔會永遠都係執政啊？係嘛？跟住後世嘅中國會變成點嘅樣㗎？咁話説咧，就叫佢哋去預測啦。係。咁佢哋咧就走去預測呢個中國嘅未來啦。咁就推咗啲卦象出嚟，根據唔同嘅卦象咧，就做咗唔同嘅推背圖。每個卦咧就有一個圖。咁啲卦係咩嚟嘅？其實佢卦就係根據易經占卦啦，你知占卦。哦 ，OK。占卦嘅方式，或者占卦同埋易學其他方式咧，就會做出嚟嘅。咁其中每一個卦咧有一個圖，個圖就畫咗將會發生嘅事，未來世界發生嘅事。咁佢直情係畫一幅畫咁啊？畫一幅圖，個圖好簡單嘅圖嚟嘅啫。咁當然每個圖就代表一個時代嘅，總共有60圖啦，60卦。咁呢個圖當然我而家講呢個嘢咧，其實係正史喺歷史上冇正式記載嘅喎，冇嘅。咁當然運天儀又有，同埋李淳風同袁天罡真係李世民身邊嘅人。至於歷史上有冇講話呢本書係佢哋作嘅咧？咁正史係上面係冇嘅，係冇嘅。但係呢本書咧流行咗好多年，即係好多人都覺得係佢哋寫嘅。同埋呢本書咧，後來好多人都認為好準啦。當然大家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啦。咁呢本書有個問題就係咁，喺佢流行嘅過程之中咧，一路到宋朝咧，因為宋朝趙匡胤咧做咗皇帝啊嘛，咁趙匡胤咧覺得呢本書好準啊，
即係當時啲人就覺得即係話趙匡胤覺得呢本書好準，咁佢列咗呢本書係禁書嘅類別嘅。咁點解禁咗佢？反而覺得因為準會禁佢覺得咗佢？如果準一滯咧，啲人會用另一本書咧嚟到對付佢啊，或者推翻佢啊，因為知道後來發生咩事啊嘛，即係佢擔心啫。咁另外呢本書咧就一路都係宋啊，到明啊、元啊、明啊都係元啊冇啦，明啊禁書，好多時代都係禁書嚟嘅。咁嗱，因為咧當時講翻宋朝啊，禁書嗰時咧，佢趙匡胤就覺得禁咗好耐，但係民間咧收存一樣收藏到喎，因為你知啦，我收藏咗喺屋企，再喺灶底度，你點知我有我本書啫？唔通又係每間屋企又嚟抄咩？係咪？係。咁佢發覺好難禁喎，啲人手抄本我抄咗，跟住我擺起咗，你點知我哋喺度啫？係咪？咁佢覺得唔係辦法喎，即係佢咧就用咗個方法，就用咗好多唔同嘅版本，即係假嘅，即係嗱嗰個圖又係第二啲圖嚟嘅，入邊嗰首詩係改咗揾啲假嘅版本，咁就冇人知邊個係真㗎啦。係啦，相傳咧佢就俾咗成100個版本喺推喺民間度嘅，等佢流傳嘅。咁民間就唔知邊個真㗎咯喎，咁多版本係好混亂㗎喎。咁但係所以好混亂，咁直到咧明朝末年咧，就有一個金聖嘆啊，嘆氣嘅嘆，叫金聖嘆，佢好出名嘅才子嘅，明朝末年，姓金㗎，係姓金嘅金聖嘆。咁佢咧就將佢當時認為係正本嘅推背圖，即係佢考證過好多嘅，佢認為呢個係正本嘅推背圖。佢呢60個圖咧，每一個圖咧，佢除咗佢原本推背圖入邊嘅內容啊，佢自己加自己嘅批文，即係批示，即係每個圖表示咩啊？係究竟係咩？點樣解釋咧？佢將佢解釋。咁但係呢個都係佢自己演繹嘅啫，未必啱嘅喎。呢個當時好多人咧都覺得係真實嘅。當時咁啊，咁呢個版本咧就叫金批本，即係金聖嘆批咗嘅版本啊嘛。咁叫金批本。咁當時咧，除咗金批本之後，當然亦都好混亂啦。有啲人就話當時亦都因為宋朝咧就將好多呢啲咁嘅推背圖嘅次序咧搞亂咗，因為順序噶嘛。係一啦，唐朝啦，係應該係唐朝李世民個時代應該係一啦，譬如話係1、2、3、4。2就可能講佢啲後人啊。講後人啊，所以譬如乜宋啊，係咪3、4咁？佢就但係當時咧，佢就話民間咧就好多研究人認為咧，佢混亂咗次序，尤其是喺第34卦之後，第34個推背圖之後咧，混亂咗嘅，其他啲人亂嘅次序。即係唔係順序嘅，唔係順嘅時間。但係咧，啲人咧就認為咧金批本咧係真實嘅。OK，咁喺民間咧呢啲所謂金批本咧已經揾唔到嘅，當時即係明啊清啊已經揾唔到啦。揾唔到啦。點解咧？因為可能佢嗰個版本好少啊，流行好少啊。佢亦當時呢啲書亦都係禁啊，好多時間就冇好流行咁樣啦。咁就相傳咧，當時咧就唔係相傳，有記載嘅，其實有記載嘅，歷史有記載。清朝末年咧，喺皇宮喺紫禁城入邊咧，係擺咗一個金批本嘅正本喺度。竟然佢會有啊？係啦，喺皇宮入邊有嘅，喺皇宮入邊有嘅。咁但係當時咧就係你知啦，八國聯軍時代咧，就英法聯軍咧就走咗入去皇宮，走咗去紫禁城。咁啊，相傳咧就將呢一本金批本咧攞埋走嘅，攞埋走㗎。咁得因為攞咗去英國啊嘛。咁啊，當時咧就話咧有一個華僑嘅商人，就喺英國喺倫敦咧買翻嚟，係有記載，買翻嚟，將呢個版本金批本買翻嚟，跟住喺民國嗰時係中華民國㗎啦，喺民國時代咧就出版得呢個金批本。咁樣㗎？係啦。哇！嗱，講好曲折但係當然呢個只係其中一個版本啊，仲有好多流傳唔同嘅版本，即係話呢個事件係點嘅？呢個係針對呢個推背圖嘅事件啦，由頭到尾。咁我哋就講推背圖嘅內容喎。嗱，推背圖咧就話你知啦，頭先講袁天罡同李淳風咧用易學嘅卦象咧，就推出咧中國未來係點啊嘛。由唐太宗李世民開始，將來係點樣嘅？將來嘅世界係點嘅？咁每一個卦象咧就代表一個時代，一個時代。咁呢個係難處就係咩？係點樣演繹咧？因為佢好抽象嘅。好抽象嘅，例如係點樣抽象法咧？嗱，我哋簡單講講喎。例如佢第一卦咧就叫甲子嘅，係甲子。你知咧，我上次講五行第一同你講，第一
number one 就係甲子，甲係第一嘛，子係第一嘛，所以甲子佢排序係甲子。佢呢個卦咧就係第一個卦嚟嘅，佢就咁點樣講咧？佢就話茫茫天地，即係個參啊咁講啊，參茫茫天地不知所止，日月循環，周而復始。咁呢四句就係咁嘅咋？係啦，咁呢四句喂咩意思啊？咁佢一個參後邊咧，仲有一個詩句就講得多少少嘅，叫頌。佢就話：自從盤古屹希夷，虎鬥龍爭是正奇，吾德循環真諦在，是於堂後論玄機。嗱，咁好簡單啦，你都明噶啦，即係嗱盤古初開嘅嘢開始啊，龍爭虎鬥，虎鬥龍爭是正奇，好多奇事發生啦。佢話係咪？咁啊，佢話吾德循環真諦在，佢話天地萬物都係循環嚟嘅，跟住又好，跟住又差，跟住可能死亡，跟住又再生，係咪？不斷咁都係經濟又係人都係所有朝代都係咁樣嘅。跟住佢話是於堂後論玄機，堂之後咧睇下個玄機係點啦？呢個世界咁即係呢個即係其實佢冇講過嘢嘅，即係呢個卦象咧。嗱，你其實呢個卦象係第一卦，即係話其實唔係預測嘅。呢個話俾你聽，佢第一樣嘢係做咩？因為呢個 task 啊嘛，唐太宗俾佢一個任務，咁佢咧就將呢個任務將佢擺喺第一卦，即係嘥咗佢一個卦噶啦。係咯，咁呢個第一卦咧就佢即係話自古以來個個都係爭嚟爭去，咁啊係啊，你要知道個循環，咁就係你就所以就要睇下之後個玄機係點啦。係啦，咁佢咧就呢個卦個圖好簡單啫，兩個圈，呢兩個圈咧兩個圈 intersect 嘅，即係兩個圈咧一個紅扣住咗，兩個圈扣住咗嘅，就係咁樣嘅啫。咁你就一個咩？一個咩啊？一個紅一個白嘅，係啦，一個紅一個白啊，係啦，紅白圈，紅白 OK，係啦，紅白白圈。咁嗱，其實就好簡單嘅啫。佢呢個就冇預測嘅，即係話俾你聽，就呢個世界所有天地萬物都係循環嘅。咁個紅同白有咩意思啊？無始無終嘅，係一個循環嘅。嗱，有咩意思啊？咁好難喎，大家嘅睇法唔同啊。嗱，你話紅係講宇宙萬物啦，或者係講紅可能代表火啦，係咪？白係代表金啦。嗰時講個係咪？火啊，可能黑金。嗱，我唔知啊，呢個我有冇可能咧？有冇可能係咧？一個係代表生咧，一個代表死咧？係啦，生死啊，因為以前喪服咧係白色噶嘛，係白色嘅，係啊。咁啊，紅就喜事噶嘛。咁會唔會係咁嘅意思咧？你可以咁講，或者喜同悲係一齊嚟嘅，因為兩個扣住噶嘛。有喜就一定有悲，有悲就一定係有喜。喜完咗就係悲，悲完咗又係喜，即係啦，萬事萬物都係循環啦。嗱，可能係咁嘅意思喎。係啦，咁呢個係第一卦，其實冇乜特別意思嘅第一卦。咁最尾嗰卦咧，亦都係好特別意思嘅。我哋最尾啊，最尾個卦點解叫推背圖咧？最尾個卦咧就係咁樣講，佢話無始無一陰一陽，個參話俾你聽，一陰一陽，無始無終，即係對應翻第一卦啦。呢個最後一卦，一陰一陽，無始無終。佢終者，佢話終者自終，始者自始，即係好似冇講嘢喎。即係點啊？即係冇講嘅嘢，即係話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就係陰同埋陽，無始無終。其實所有嘢冇起點，亦都冇盡頭嘅。咁啊，開始嘅嘢就自始，始者自始，終者自終。即係點啊？咁呢兩句係咩意思啊？個頌咧就話茫茫天數始終求，係咪？佢話世道興衰就不自由，世道興衰不自由，即係唔由得你世道興衰嘅喎。你想成功失敗唔由得你喎，個天數嚟嘅喎。佢話萬萬千千說不盡喎，不如推背去歸休。所以咧呢個圖就好得意㗎啦。你睇到呢個好簡單，佢話計嚟計去咧，嗱我哋計咗之前計咗成59個卦，呢個第60卦啦，唔好計耐啦。其實計不斷好多卦可以計到嘅。佢話不如咁啦，呢啲數咧又無始又無終，世道興衰又不自由。嗱你點樣計都好啦，其實天定嘅，我計咗出嚟都冇用，個天嚟定咗嘅。即係人算不如天算啦。佢話萬萬千千說不盡，計講嚟講去講唔完啦，不如推背去歸休。推背係點咧？即係話。當時咧就好似袁天罡推住呂純風個背脊，嗱呢個圖咧就係兩個男嘅喺度推住一個人推住佢嘅背脊，佢話不如你唔好計啦，推住佢走人啦，我哋走人，竟然係咁樣啦，我哋翻去種田啊歸休啦，不如推背去歸休，呢個最後一個卦，呢個最後一個卦，所以就叫推背圖啊，所以叫推背圖就係主要係最後一個卦，係嘛？我哋計嚟計去都計唔盡噶啦，不如推背去歸休。但係嗱，我望到幅圖咧畫得咁仔細嘅咩？可以？係啊係啊。好啦，咁我哋咧，似乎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咁今日就到呢度先啦，拜拜，拜拜。